家咧已經係凌晨嘅2:30。咁啊，沖個涼啦，瞓着咗啦。咁啊，突然之間咧窒鬼醒，餓醒咗喎，竟然梗係有啲嘢唔記得咗啦，就係食宵夜。餓下咁又瞓唔着翻喎，咁點咧？咁啊嚟落街揾啲嘢食啦。2點幾，咁有啲咩食咧？周圍行下啦，揾啲嘢食啦，醫下個肚仔啦。唯有係咁啦，唔係點啫？係咪先？又係我一啲又唔係咁好嘅習慣。我本身住旺角嘅香港，咁有啲衰習慣就係中意深夜突然間瞓唔着就會落街行下，落街揾下嘢食咁樣。咁嚟到 KL 咧，我亦都延續翻我呢一個咁樣嘅咁怪嘅一個習慣。依家落街睇下啲咩嘢食啦，好唔好？同大家行下，周圍逛下。OK， 吉隆坡咧唔會冇嘢食嘅，凌晨2點幾一定有嘅。好啦，行下睇下啲咩嘢食下。呢個蘇丹街中國蘭州拉麵，係有嘅。佢朝頭早9點做到朝頭早6點，哇！21個鐘頭嘅。呢邊咧，嗱嗱落落，都係一啲麻辣燙啦，伊斯蘭啦。哇！夜晚黑都幾多人食宵夜。馬來西亞已經成為呢一個東南亞最多人遊覽嘅旅遊嘅一個國家啦。茨廠街陸續做咗好多唔同嘅翻新工作。包括而家茨廠街咧入邊咧就好多嘢改緊拆緊文説甚至乎嗰個李泰林市場菜市場咧都係會清拆嘅，重新翻新咁樣啦，等等啦，係咯，整到乾乾淨淨啦。亦都喺度做緊好多壁畫工程啦。一啲舊嘅建築外牆咧就會喺度畫公仔，畫靚靚咁樣啊。而家見到呢一度呢一座咧夜半3間咧就走係畫緊咩士多啤梨，粉紅色樂全呢檔就貴啦。最平嘅2個半，3蚊、4蚊、5蚊、6蚊、8蚊、10蚊、10蚊、20蚊，貴嘢。黎記茶餐館都有嘢食。行到嚟呢邊，係啦，有我中意嘅嘢啦。有我中意嘅嘢咧，就係呢個 Rummy Burger。Rummy Burger， 咁呢個師傅好有型喎，光頭棘喎。介紹先，打經係牛肉啦 ，Special 6蚊，有芝士7蚊，芝士好邪惡，夠啦。Hi sir. Yeah. Can I get a beef special? Beef special.
Yes. One, huh? One daging special. Okay. With cheese or no cheese? No cheese. Okay. Yeah, please. Yeah. 呢個我嘅 Rummy Burger 啦，啊！呢位師傅有型有款。Finish. 3 a.m. close. 3 a.m. Okay, 3 a.m. right? Okay. Now. Yeah. Oh, 2:45 already. Yeah. So I'm lucky. Lucky, you lucky. I'm lucky. Yeah. Hello. The same like this. Yes. Bobo, right? Yeah, Bobo. 呢個就係我嚟馬來西亞其中一個我最喜歡食嘅一個食物啊 ，Rummy Burger。係啊，咁啊街頭漢堡。Hello，你好啊！好啊，誒，香港㗎？廣州，啊？廣州，澳洲、廣州，廣州。哦，你好。你邊度啊香港啊！ ？Hello，你好。原來有廣州嘅朋友，好有型添，仲好撚好食啊！呢間，真係唔係呢一間，係所有都好食。記住呢個 Rummy Burger。唔係，我哋係求其揾㗎咋。哦，我哋今食第2晚㗎嘛。係跟住我哋周街行街。嗱，我可以話俾你聽，所有 Rummy Burger 呢個街頭漢堡呢個品牌嚇，佢係一個品牌啊！原來係啊，一個品牌㗎，唔係淨係呢一檔啊，全部都好食。係咪全部都係呢個 setting 啊？嗱，類似啦，牛肉加蛋 ，special 即係牛肉加蛋，係啊係。你可以加芝士，咁就7蚊。如果就有加芝士 special 就8蚊，雙層嘅8蚊，係咯，咁樣咯。我係加齊晒嘅，我哋啱啱嗰兩個係加齊晒。哦，但係好好食，正，唉，超級好食係咪？正，好撚正。係啊，唔緊要，冇乜所謂嘅，我哋呢啲係啊。哇，好有型喎！我哋玩 band 㗎。吓？啊，我哋過嚟睇音樂節嘅過嚟。係啊。吓？係啊。你哋係聽rock and roll 啊、heavy metal 啊定係咩啊？其實係你可以理解係 heavy metal 嘅變種，就係我哋玩一樣嘢叫 scramble。哇 ，cool man，cool man！我而家年紀大咗，我先聽翻 Metallica 嘅呀。我又好中意大懶堂。哦，yeah，big fans，cool，yeah。Lazy motherfucker。Oh nice，yeah。Come. Okay，come on，I finish。Almost finish。Right。 6,000. 6,000. I give you 1 million. Here's 1 million. Okay. 6,000. Give you 4,000. Yeah, I give you 1 million more. 1 million, huh? Give you 4 million. Okay. Thank you very 4 much. billion 啦，4 billion here. Yeah. Thank you, bye bye. Thank you. Bye bye. 係咪好撚好食？好撚好食，非常好食。哇！咁啊，認識咗呢一個廣州落嚟嘅朋友啦，係，hello，好開心，好開心同佢喺度周街行啦。咁啊，介紹佢食呢一個 routine canning 啊。OK。幾錢啊1個8，個8，超抵食。個8嘅馬幣。係啦，咁啊唔使3蚊啦，3蚊啦，3個幾啦，係啊，人民幣 OK，港幣都係咁上下啦。咁啊，喂，嚟砌佢啦，喂，砌佢試下佢。試下佢啦。咁啊，切開佢好食嘅。咁咧，我咧嗱買咗個 Rummy Burger。咁啊，頭先阿 Bobo 呢位師傅整啦，因為佢叫 Bobo 啊。係啊 ，Bobo。好得意咁樣 Bobo 係啊 ，Bobo。係啊，佢有張相喺度咁啊，咁樣啊 ，Bobo 係啦。Bobo 原來佢叫。Bobo 師傅整嘅，OK，Rummy Burger 我就
呢個係一個大京 special 啦嚇，牛肉加蛋。God damn good! The best burger in the world， 真係全世界最好食嘅漢堡包。即係呢個我依然都係咁話嘅。我食咁多漢堡包，幾百蚊一個又咁食，呢個真係最好。哇！幾百蚊一個係咩配置啊？呢個香港嗰啲幾百蚊。唔係安格斯咯，你上去Ritz Carlton 啊、半島啊呢啲大酒店啊，200幾300幾蚊㗎，係啊。我哋食過一間喺機場嘅，我哋成日喺香港機場搭飛機。叫 B 乜鬼啊？係咯，佢嗰隻煲車會貴啲咯，如果煲出，但係都好撚好食。點解好食咧？因為佢個肉餅咧有一陣臭腳味，有少少臭腳味。臭腳味。我估計係因為啲芝士。唔係，佢有黑松露。哦。黑松露墊底佢有。哦，OK。Truffle 個味係好香濃嘅，but anyway 啦，fucking good burger， 好好食。哦，老實講，過百真係有啲驚喜喎呢個。有驚喜啊！個醬好正啊！佢過百咧，但係重點咧就唔撚喺呢個餅度，佢重點喺度喎。喺個汁度啊嘛，呢啲先係神水啊，所以萬勿錯過。approve。仲有一個我比較，即係我琴日先到啦，有一個比較有趣嘅點咧，我見佢哋食飯咧都係用手去食嘅，即係佢哋係一個習慣嚟㗎嘛。穆斯林用手，印度人用手，係呢度個華人食律先阿媽食呢個印度嘢都會落手。係咯，我見到華人都會落手食咯，係咯。所以成隻手黃晒嘅會食到。唔係，喂，好啦，頭先好開心啊！買 Remy Burger 嗰陣時候咧，識到2位嚟自廣州，哇！你睇下外形。廣州。係啊，嚟自廣州嘅一對男女啊，而且咧，我係最開心咧，見到佢哋咧，佢哋係廣東話仲係好流利嘅千禧後。呢一個係令我好驚訝，因為照我嘅認知咧，廣州好多都就算本地人咧都講晒華語、講晒普通話㗎啦。咁但係佢哋兩個咧唔係喎，而且係咩咧 band 友嚟嘅。你哋嚟呢一度係咪參加過音樂節？係 Scram Fed，聽到嘅 OK 㗎啦。Scram Fed， 哦 OK。佢哋係 band 友嚟嘅，而且係一啲即係我哋正常嚟講叫 underground band 嘅一啲玩緊一啲地下音樂嘅嘢啦。OK 嚇，咁唔覺我哋2點幾哇而家傾偈咧，坐低度食過呢個Ready Cornet 啊，我哋竟然可以傾到而家5點幾啦。係啊，犀利，係啊，咁好開心。可以認識到佢哋。你叫咩名？我叫 Jimmy。Nada 係 vocal 嚟㗎。哇，好犀利㗎，嗌得即係，正啊！正。係啊。咁阿 Jimmy 咧玩吉他嘅，OK 咁佢哋隊 band 咧叫咩咧 ？PSP 玩咗 Suicide Please。Perform Suicide Please。Yes。咁好開心，我能夠可以喺呢一度認識到佢哋。我哋吹咗咁多水，講到好多老港嘅文化、音樂嘅文化。係。Good to see you。哇！係啊，好開心啊！好啦。我哋繼續吹水 ，OK，Rock and roll，OK，Never die，Never die。好啦，而家凌晨幾多？就嚟6點鐘啦。咁天光墟咧 ，Plaza Carrot 開始有啦。
開始開檔啦。今日同埋呢兩位 band 友啊 PSB 就過嚟呢度，電容咪正喎，咁都有得賣啊，係啊！嚟行下呢個天光墟啦。有個聲卡。哇！未夠6點已經開始開檔啦。咁你又蘋果，但係貼標嘅。同你所形容嘅嗰啲嚇，咪就係嗰啲嘢咯。我哋廣州嗰邊有啲人買聽架嘅天光墟。係啊，係啊。係啊，聽架。係。呢邊咧？呢邊咩嚟㗎？呢邊咪聽架咯。係咪聽架？唔係喎 ，Lotion 喎。Hello Kitty。乜都有。係，流流雜雜啦。話冇嘅咩？都幾熱鬧啊！係啊，唔係，其實好少嘅。如果開爆晒都多嘅，係啊。呢度有啲咩咧？哦，科技城啊，華強北啦。喂，有港幣添喎，呢張連我都未出世喎嚇。呢張渣打我中意嘅，我屋企好多。係啊，啊呢個馬幣100蚊。呢個錦鯉呢度。唔係呢個呢個唔係錦鯉嚟㗎，呢個係一個龍魚嚟㗎，好似叫我冇記錯嘅話，係啊。好啦，唔該晒啊，唔該晒 uncle， 唔該晒 uncle， 唔該晒。叫啲老人家呢度叫 uncle。uncle 其實係啊 uncle 係啦，歪少少音啊 uncle 咁樣，係啊。咁啊啱啱開檔會比較少啲啦，係啦，少啲嘢睇啊，係啊。頭先去睇咩啫？其實嗰度咧有聲卡同埋有啲電容咪，可能啦。係即係可能會有啲啱使啦，佢哋有啲人。好，暫時天光墟凌晨6點，應該係5點58分啦。啊，這個模樣，我都第一次咁早落嚟啊！咁夜其實。